今日咧就嚟咗呢一間喺烏倫喺 Diamond Plaza 嘅回味天津，咁佢哋啱啱開張嘅啫，咁個價錢都幾公道。一開波咧就嗌咗個豆漿啦，咁我喺呢度咧就唔評論咁多啦，普普通通啦。咁個人比較中意甜啲，加啲糖。咁再嚟咧就嗌咗呢個天津煎餅果子，咁服務員咧係極力推薦嘅。嗱，講真啦，正唔正宗我就唔知啦。咁咧不妨試過嘅朋友咧可以去留言區留言。咁跟住嗌咗呢一籠咧素嘅三鮮包，都幾特別嘅。食材好新鮮啦，同埋夠晒熱啊。跟住再嚟咧就呢個牛肉三鮮燒賣嘅。裏邊真係好多湯汁，咁我就倒咗啲湯汁出嚟啦，飲咗佢先啦。咁我最中意嘅啦，原汁原味，好鮮味。咁燒賣個皮咧都幾薄嘅，幾有特色。今日真係估唔到，最好食嘅係佢。細嘅牛肉麵先嚇，紅燒牛肉麵，睇落去普普通通嘅牛肉麵，但係咧個湯好濃郁。同埋啲麵咧好有彈性，咁其他嘢咧我都係俾5、6分嘅啫，碗麵我就俾10分嘅，咁大家嚟試下。今日咧就嚟咗呢一間喺烏倫喺 Diamond Plaza 嘅回味天津，咁佢哋啱啱開張嘅啫，咁個價錢都幾公道。一開波咧就嗌咗個豆漿啦，咁我喺呢度咧就唔評論咁多啦，普普通通啦。咁個人比較中意甜啲，加啲糖。咁再嚟咧就嗌咗呢個天津煎餅果子，咁服務員咧係極力推薦嘅。嗱，講真啦，正唔正宗我就唔知啦。咁不妨試過嘅朋友咧可以去留言區留言。咁跟住嗌咗呢一籠咧素嘅三鮮包，都幾特別嘅。食材好新鮮啦，同埋夠晒熱啊！跟住再嚟咧就呢個牛肉三鮮燒賣嘅，裏邊真係好多湯汁，咁我就倒咗啲湯汁出嚟啦，飲咗佢先啦。咁我最中意嘅啦，原汁原味，好鮮味。咁燒賣個皮咧都幾薄嘅，幾有特色。今日真係估唔到，最好食嘅係佢。細嘅牛肉麵先嚇，紅燒牛肉麵。睇落去普普通。